大家好，今日 Yoyo 咧同大家睇一個中山號稱曾經係最貴嘅樓盤之一啦，咁就係叫澳豐天御嘅。咁我哋今日嚟到咧就係中山城區火炬開發區呢一度嘅，外面咧就係我哋嘅中山博愛七路嘅。咁講下一個交通啦，如果往東走5分鐘咧，就即時就係我哋深中通道出口喎。如果喺呢個樓盤我哋翻深圳嘅話，非常之方便，我諗半個零鐘咧就可以到啦。假如話揸車翻香港仲加方便啦。咁如果係往西方向走5分鐘嘅話咧，即時去翻我哋中山主城區嗰邊。咁如果話日常嘅生活想去翻遠洋大信啊、Coco City 啊、富逸 Topper 啊，甚至萬象匯啊，咁都係非常之方便近嘅。咁講翻我哋呢個樓盤咧，佢係一個澳門開發商建造嘅，全程咧就係全現金流咁樣去建造，冇借人哋任何一分錢，所以咧係非常之有實力嘅一個開發商嚟㗎。同時咧，亦都係一個非常之有品味、有要求嘅開發商去建造，所以我眼前可以見到我哋小區裡面嘅綠化咧環境係非常之好㗎，綠化率高達38%，喺主城區裡面做到一個度假養生盤咁一個感受，非常之難得嘅。呢個樓盤咧，佢係由別墅同埋住宅同時結合嘅一個樓盤嚟嘅，整個樓盤嘅密度非常之低，容積率咧係1.5啊，所以到時居住咗喺呢一個環境裡面咧，居住感受非常之好，非常之安靜嘅。而家在手嘅話咧係有5棟同埋6棟，6棟係最新推出嘅，2026年嘅4月份收樓。咁面積段嘅有89、104同埋120方俾到大家揀嘅。價錢方面嘅話，細面積係最平嘅，越往大面積咧反而係越貴嘅噃。咁大致就係11000幾一方至到13600一個平方嘅，就睇翻自己嘅選擇啦。咁5棟嘅話咧，佢係已經係收尾狀態啦，全部現樓，剩翻10樓以下同埋一啲頂樓俾到大家去揀嘅，就唔係好多，但係價錢咧就會比6棟每一個平方少200蚊左右嘅。咁睇翻自己嘅一個選擇咯。咁話不多說啦，我哋而家即刻同大家上去睇示範單位 ，Let's go！歡迎大家睇下我哋嘅3房88方，一齊嚟睇下咧。呢個係示範單位嚟嘅。咁3房嘅話咧，其實比較適合我哋退休養老度假嘅一個小戶型單位。其實雖然話少，但係佢個廳都係好闊落嘅。如果兩公婆喺度住咧，仲可以話喺出邊飲茶睇電影，唔係飲茶睇書，睇翻我哋咁靚個園林咧，都係非常之正嘅。因為而家6棟嗰個方向咧都係非常之好。如果話中意6棟嘅話咧，我哋就一齊再去睇睇。如果話想要平啲嘅5棟咧，我哋都可以再度價錢嘅。到時咧 WhatsApp Yoyo 就可以啦。咁嗱，廚房咧其實都夠大㗎嗱，佢做咗個 U 字形嘅，咁樣好均勻啦，仲係2個露台嚇，真係成間屋俾人感覺咧非常之通爽嘅話，好舒服啊！我哋開晒2個露台嘅話咧，真係南北對流咁嘅感覺好正嘅。咁3個房間咧就喺呢邊分佈咗嘅，咁只有1個衞生間啦，但係佢都係好闊落，好好用，咁啊夠大喎。每一個房間俾人感覺都係方正實用，全部都係好光猛嘅。因為第2個房間如果仔女翻嚟咧，你可以同佢住呢一度嘅。咁主人房嘅話咧，都係好闊落。如果話嫌呢個80幾方有啲細嚇，我中意大4房嘅話咧，咁我哋接下嚟咧同大家去睇下120方都係可以嘅。嗱，咁我哋而家睇120方南北通透嘅一個大4房，你睇2個大露台咧，真係非常之涼爽啊！全部開晒佢，冷氣都唔需要開啦。咁呢邊嘅話咧，適合如果話帶埋啲孫仔啊、朋友啊翻嚟度假嘅話咧，咁呢間屋咧就會多啲房間俾到大家睇下咯。甚至乎連嗰個廚房咧都係大些少㗎。如果真係中意煮飯嘅話咧，其實我比較建議大家揀呢一間嘅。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嘅棟區啦。咁呢個咧就我哋棟區啦。咁房間咧就全部喺晒後邊嘅，2個衛生間唔需要爭。嗱，客房都好闊落㗎，因為有飄窗送俾你，可以做1個米半嘅床。咁啊，工位咧就喺客房嘅隔離，好正嘅，都好大個。咁啊，第2個客房咧，佢直頭可以出去露台嘅，好好用。咁然後最拉尾2個房間咧，呢邊佢實用晚間就做成一個呢邊係一個書房同埋衣帽間。咁你主人咧就要住大間啲。如果話真係我真係對居住要求係比較高嘅話咧，我非常之建議你揀呢個大4房。如果鏡頭前嘅街坊你話我中意呢個樓盤嘅話咧，就嗱臨聯絡翻 Yoyo 啦，派車去到香港度接你過嚟睇現場嘅。咁今日時間嚟到呢度先啦，拜拜。